挑戰為間屋增值100K，嚟到第3個星期。今個星期開始，你終於會見到呢間屋唔再淨係拆，而係開始正式起。今集我會帶大家睇下由花園開始一步一步變成 extension， 同時屋入面亦開始重新規劃。好多觀眾都問我項目點可以增值咁多？其實答案並唔係裝修，而係重新創造可以使用嘅空間。工人首先要將舊有嘅地面全部清理，同時要準備 extension 嘅位置。其實每一個工序都係有次序，如果前面做錯嘅話，後面基本上全部又要做過晒。你見到咧，佢哋開始已經填緊啲黑 core， 唔好以為呢啲石仔好普通，其實佢就係成個地台最重要嘅基礎。如果壓得唔夠實，日後地下有機會沉降。每次我都會同 builder 現場再傾一次，因為圖則永遠都係圖則，真正去到現場，你會發現好多細節都要再調整。好似依個 bathroom 咁樣，原本個 layout 其實好浪費空間，我哋希望重新規劃之後，可以令浴室更加實用，同時騰翻更多嘅位置。其實我成日都話 developer 好多時間雖然唔係親手做，但係佢係不斷做決定，一個決定可能會影響幾千甚至乎幾萬磅。咁翻出面嘅 extension， 今個星期開始砌 brickwork， 望落去咧好似冇咩特別，但我想講，由呢一刻開始，花園正式變成屋，呢一步亦都係呢個 project 最大嘅轉捩點。好多人睇 YouTube 咧，以為做開發最重要係設計，咁其實最真正辛苦嘅永遠都係地盤。每一車泥啊，每一袋石仔都真係用人手搬嘅。咁講返而家啦，雖然你未見到一幅牆，我哋已經使咗超過1萬磅㗎啦。咁嚟緊仲要俾埋16000磅呢，包括就係嗰個 roof 啦，同埋個 brickwork 嘅。咁另一方面，屋入面呢都同步進行緊。舊嘅浴室啦，開始全部拆走，因為我哋唔係單純翻新，而係重新規劃成間屋，等佢更加實用。我哋開始重新起翻所有嘅內牆啦，同時咧重新規劃成間屋嘅間隔。好多人以為翻新就係換個廚房啊、油翻牆啊，但真正令一間屋增值咧，其實係改善佢嘅空間佈局。咁好似呢度原本個間隔咧用得唔夠好，我哋而家重新起牆之後咧，每一個空間都會更加實用。呢啲就係 stud wall 啦，所有尺寸都要跟翻之前規劃好嘅 layout。牆一旦起錯之後，水電啊、石膏板啊，甚至訂做廚房都可能要跟住改。所以咧，呢一步一定要做得準。今日最大嘅進度咧係個 extension 嘅地基同個地台嘅 installation 咧，其實都已經完成㗎啦。3個星期前咧，呢度仲係一個好殘舊嘅 conservatory。而家你可以睇到咧，有一個新屋嘅鄰居喺度。今個禮拜最頭痛咧，就唔係砌磚，係之前咧你見到地下全部都係舊嘅 concrete。咁嗰個掘陷機掘到一半啦，先發現下面嘅情況咧都比預期差啦。咁同埋咧，佢哋嘅處理垃圾嘅地方都比較多，咁所以咧增加咗額嘅成本。咁呢個禮拜你見到個進度都好好，尤其是啦天氣都，我嚟咗英國8年來未試過咁熱同埋咁乾爽啦。咁其實工人咧今次做得係好快嘅。咁你見到咧佢哋嗰個起磚咧已經起到DPC 咁樣，可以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咁佢哋已經做咗個 membrane 啦，做一個防潮嘅處理啦。咁到時就唔會話有滲水啊各樣嘢嘅問題。咁我都想再真實公開個數字俾大家啦。咁就以呢個咁樣嘅 foundation 嚟睇啦，即係其實你住嗰時係冇懷疑，呢度已經我哋用咗係大概12000磅左右噶啦。咁未計我哋而家仲屋頂都未做喎。
我而家咧就影住一個 gas meter 啦，大家去睇下。咁點解呢個嘢我覺得值得講講咧？咁你見到其實咧原先咧佢就喺呢個 one bed 嘅 bungalow 外面嘅。咁但係咧你見到因為我做個加建啊嘛，咁我冇理由咧無情白事個廳就突咗一嚿咁嘅嘢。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做呢啲咁嘅開發項目咧，即係你就算批咗圖，building control 批咗或者係 planning 要過 planning permission 都好啦，好多嘢都係突發要去臨時去處理嘅。咁好似依個咁樣啦，我哋諗到最佳嘅方法咧，就係咧將佢搬翻去新嘅 extension 嘅前面啦，咁就會騰翻空多啲嘅空間。咁其實喺做 UK property 或者建築行業，大部分嘅嘢我哋都可以做到啦。最主要嚟講就係最重要就係成本嘅問題啦。咁我哋都要問下到底個報價同埋咁樣可能延伸咗去幾米外面，係到底幾百磅啦，定係1000磅啦？咁成件事就要去重新計個數啦。咁其實都有啲似我一直以來做生意嘅。其實每樣問題咧，日日對我嚟講都係新嘅挑戰嚟嘅，好多時都係 unexpected 嘅問題，你都要去點樣去處理啦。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有趣嘅 point，我想 share 俾大家睇下。咁入嚟原先嗰間屋睇下啦，你見到啦，其實佢哋工人咧已經開始咧做嗰個 partition wall 噶啦，裡面咧都拆得七七八八。呢個廚房咧，其實我一直就喺度糾結緊，我係想又有shower 啦，又有bath 啦，咁當然要有 toilet 啦、basin 啊。bathroom 其實真係幾大嘅，咁但係咧，我哋喺個軟件度喺個電腦度咧計個數，又覺得好似會唔會逼得滯？咁如果觀眾你有咩意見都不妨即係俾啲 idea 我啦，因為我考慮到如果我買呢間屋咧，我嘅 target customer 到底係老人家、退休人士，咁佢哋如果用嗰個浴缸，梗係上落唔方便啦。咁都係想要個 shower 嘅，但係好多時英國人咧，即係後生啲佢哋又中意浸浴嘅，咁所以咧，我就想滿足晒兩班人嘅需求，咁就盡量就睇下可唔可以喺呢度增加到呢兩個 facilities，令到最嬲尾即係賣嗰時係更加吸引或者個 resale value 更加高。咁係即係我覺得你一間屋，尤其是而家咁多屋喺個市場上咧，你必須要諗下點樣吸引到買家嘅注意，等佢一睇到就好中意，即係心心眼咁樣就即刻出 offer。咁作為一個開發商，當然最想就係見到呢樣嘢啦。咁你嚟到呢度啦，其實房間我哋仲未搞，依間原先間房咧，因為我哋最就係做 cosmetic 嘅啫，即係唔會話重新replaster 過。咁依間房我哋暫時都係做緊儲物。入到嚟咧就係其實原先個廚房啦。廚房位置你見到而家都基本上係冇乜垃圾剩㗎啦，都清空咗好多嘢啦。咁舊嘅 boiler，呢個 boiler 咧又係一個，不如留低啦，因為咧佢都會為我荷包着想，唔可以慳咯，咁就要搬翻去新個 extension 度。咁佢報個價好似都報咗2000幾3000磅，不過我有自己用開嘅，所以我會再去做個 comparables。咁你見到其實佢哋工人已經做咗好多，即係其實佢哋個目標咧就係喺個新嘅 foundation 起好之前咧，基本上裡面除咗係浴室咧，都全部搞掂㗎啦。咁我自己咧再揾一個 handyman 咧就幫我裝滿，咁佢個 door frame 其實佢都裝咗㗎啦。咁仲有啲舊嘅咧未幫我拆，佢又以為咧我好想留翻低。即係有時咧，大家覺得係 common sense 嘅嘢咧，你對 builder 咧，你係唔可以用 common sense 同佢講嘅喎。真係你要講得好清楚，最好你有個 drawing，即係所有嘅嘢，譬如我哋嘅 light plan 即係俾電工嘅，你要有晒 specification，即係當佢係一個小學生嚟教，或者話俾佢聽，你 exactly 到底想裝啲socket 喺邊度或者啲 lighting 喺邊度如果唔係咧，
好多時我發覺一啲 common sense，譬如個 switch 咧，佢哋咧好似我之前嘅經驗就係咧，佢會裝喺個門打開嗰時，即係假設個門而家係咁樣打開，咁咪即係個 switch 喺後面咯。咁即係要我入嚟再閂翻個門，再撳個 switch。即係呢啲係咁人性化嘢咧，你唔好指意 builder 會幫你諗啊。佢哋就係諗到即係電工幫你諗啊。即係佢會諗到我裝呢度啦，但係唔從一個用家角度去諗啊。其實我哋做呢啲開發就係日日都係諗呢啲好瑣碎嘅嘢㗎啫，真係諗下點樣為到即係個買家個住客提供最大嘅價值同埋方便。我諗呢個就係點解你話好多 builder 自己做項目佢哋失敗嘅原因啦。其中嘅原因可能佢哋 finance 唔得，計數好差，同埋佢哋可能係admin 又差，即係淨係識得做，但係又唔識得 coordinate 電工啊，即係gas engineer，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短板嘅。咁我自己就係希望，即係首先我唔係做呢啲咁嘅裝修出身啦，但係希望就係話我接觸咗咁多間屋，睇過可能我哋買咗幫客人啦。以前我做 sourcing agent 嘅時候，買咗100間屋，我自己喺呢6年都買咗8間。咁我睇咗咁多間無數嘅屋，我起碼心裏面知道有咩屋嘅 features 係特別好，對於一個用家或者係會為間屋真係有增值嘅作用。邊啲即係用有限嘅 budget 為間屋創造最大價值咯。咁好似呢個花園咁樣啦，如果你係自住嘅話 versus 投資做嘅嘢係截然不同啦。即係最簡單嘅做法就係擺啲真草上去，買啲草皮咁樣整平佢啊，臨尾就鋪翻真草。咁如果你話自己住，你可以整到好 fancy 係咪？好似一啲好大嘅 large format 嘅porcelain tiles 啊，即係依家琳琅滿目啊。喺英國嚟講就建築物料或者佢哋嘅技術就唔係話走到好前啦，有啲都仲係好old fashion， 同埋個成本始終偏貴啦。咁所以我哋考慮嘅嘢就今日 share 俾大家去有個 idea， 即係做開發商，除咗話又要識計數啊，又要識控制成本啊，又要識同 builder 去溝通啊，等等各樣嘢啦。咁當然你又要識得一啲即係building regulation 啦，即係有時佢哋可能唔記得嘅啲 builder 好粗心大意嘅手啊。如果你係有 second story 有2層嘅話，因為每一個 decision 錯咗咧，除咗你話會蝕錢啦，最麻煩就係個時間啊。我覺得時間係最值錢噶嘛，尤其是有時可能你嘅錢唔係單單係一個 saving 或者你自己現金嚟嘅，可能一啲投資者嘅錢啊，或者係啲lender 嘅錢啊，咁嗰啲全部都係 interest， 嗰啲全部都係 cost 啊。咁 builder 佢自己嘅疏忽令到你損失咧，其實你又攞唔翻噶嘛。咁所以做呢啲項目啦，即係其實呢啲就唔係話好大項目，但係咧冇人做 PM 咧，就變咗你自己要跟得多啲咯，跟緊啲咯，知道每一個星期到底發生緊咩事，或者係 predict 埋嚟緊2個星期將會變成點啊。即係如果係順利嘅話，呢啲都係一個做呢行必須要考慮嘅問題咯。咁如果你話普通自己裝修，咁我見到有啲人買間屋翻嚟，佢自己 DIY 或者搵人慢慢整嘅，做個1年2年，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opportunity cost 啊。係啦，見到其實佢哋咧物料咧啲磚啊已經齊晒㗎啦。咁我預計其實佢哋嗰啲 bricklayer 今個禮拜 weekend 會翻轉頭整埋。第3個星期其實仲未見到一間新屋，但所有最重要嘅基礎基本上都開始完成。下一個星期就會開始灌石屎砌牆，間屋終於開始真正成型。如果想一路睇住呢間14萬磅嘅爛屋，最後可唔可以成功增值10萬磅？記得訂閱，同我一齊追住呢個 project。